大家好，今日4月6號星期日嘅夜晚啊，10點啊，8個字有 TV 啦。大家好，我係 CC。講明啊，今日最後一次喺度錄音嗰陣，以後我唔會俾肥佬過嚟。喂，做咩事啫？你間房係臭啊嘛，大佬好大陣味啊！大陣味咪臭，我都係臭臭地。咁我都係講事實啫，做乜唔俾人上嚟啫？你講事實唔關我事啊，唔係我屙咁多屎，佢屙噶嘛？你話我臭咩啫？我都唔係話你臭，我係話你間房臭啫。衰仔屙咗屎啊！真係幾臭。我噴嘢啦，我噴嗰啲香精嗰啲啊。喂，平時佢咪都係咁屙㗎？梗唔係啦，頭先出咗去食飯，好衰唔衰得爬鎖騎喺度門，咁佢個茅廁喺出邊露台噶嘛，咁冇得屙咯。咁喺個廳屙，咪喺廳度打死佢啦。好衰唔衰自己入翻自己嘅房度屙，抵死啦，臭死佢自己。喂，咁即係你哋出錯，搞到佢要喺度屙啫，係你哋嘅錯唔喎。係我哋出錯，係有人出錯。連阿 Lover 個名都唔敢講喎。你當我懵嘅咩？講完咪自己唔好彩，喂，咁點啊？衰仔屙完屎之後，你有冇打佢啊？梗打佢啦。吓？真係打佢啊？喂，都係佢屙喎，唔係我屙喎，好打我啊！咁但係佢都唔想噶嘛，出唔到騎樓係你哋嘅錯喎。唔想佢好想喎，而家笑晒口喎，唔想。喂，真係打佢啊？唔可以咁樣噶喎。我打你好唔好？我話你知啊，我打你嘅肚腩啊，仲大力過打佢啊！我好犀利嘅打個 pat pat 啊 ，no 啊 no 啊 no 啊咁樣啊！嗱，你唔好喐手喎，我睇你個勢好似想打我噶啦。想打落你好耐啦，定係上七姜啊？邊隊贏波你都唔知啊，仲喺度講啊！係啦，多啲你叫我打你啦！哇，你冇喐手啊，我反抗冇啊嘅。冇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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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唔好避啊我意思。啊，你驚下打下。你唔好被打下咪唔痛咯，你打大力嘅話大件事啊，我手痛啊！佢但係都係好痛啊！我今日原本着咗好多衫噶，件外套咧攤開出嚟個肚腩入邊。本着咗好多衫，你而家仲着咗好多衫喎。你間房熱啦，喂，其實廿幾度使乜着咁多衫啊？我拉開條拉鏈，你又打我肚腩，你真係黐線。冇啊，冇啦，條拉鏈啊！話你聽啊，你小心啲啊，我報警啊！喂，入正題啊，講今日講乜嘢？我想同啲老友講咧，我做證人，契媽打我嘅力肯定係大過衰仔噶。冇可能啊！再唔係試多次啊！黐線嗱，好，我哋入正題。入正題，梗係入正題啦，快啲講咩？魯振順啊嘛，你偶像啊，你年輕時嘅偶像，你話好中意佢嘅。全為愛，全為愛，全為愛在我心內。佢真係咁唱歌噶，咪就係咯，你唱佢真係扮羅文扮得好鬼似。阿契媽唱咧係唱魯振順版嘅，幾正啊！梗係唱魯振順版啦。喂，佢而家都係正義發聲啫，難得咁多藝員可以見阿主席許圖喎，咁啊，梗係反映下啲心聲啦。佢哋而家做配角嗰啲成日俾人 cut show 啊，唔夠公開啊，甚至乎唔續約，開唔到飯噶嘛，梗係要講下心聲啦。喂，呢啲係你講嘅啫喎，我上網睇好多人唔係咁講喎，好多人話啲咩事啊？全香港除咗公務員之外啊，邊有包生仔㗎？喂，你又啱喎，公務員好難炒噶，你入咗去之後呢，就算你嘅職位社會唔再需要都好，想炒你淘汰你好難噶。仲有喎，你年紀越大啊，跳 pon 啊又好，加人工又好，去到頂點啊，真係等退休啊，完全唔使做啊！我啲 friend 仲同我講啊，特別多病假添啊！嗰啲唔係叫病假，嗰啲叫射假，特別多射假，射波假。我哋一齊講啊！做咩好 friend 嚟㗎？係幾 friend 啊！你真係唔知醜啊你！好啦，講埋魯振順先啦。喂，咁但係一套戲或者一套劇裏面咧，總係就除咗主角之外，仲有好多配角喺度㗎。其實咩年紀都需要㗎。嗱，肥佬啊，呢單嘢起碼有4個立場嘅，你想聽邊個先？你想講邊個，咪聽邊個咯。好，我當你幾尊重我，即刻同你講第一個立場先。魯振順立場，佢話乜嘢啊？講多次啊，我講晒啊！佢想你放工好冇？佢想得到公平嘅對待。我做公務員嚟㗎。哇！一句句咁窒埋死你。佢話公司有山頭主義啊，有啲人開工做到死，有啲人坐爛板凳，仲有啲幕後人員啊，年薪幾百萬，炒一個可以救10個啊！佢就希望公司可以唯才善用，等到個個有工開，珍惜下佢哋呢班資深嘅演員。嗱，咁樣講先啦，魯振順今個月已經68歲啦。喂，睇佢唔出喎，個樣 keep 得幾好，真係唔似68啊！咁你香港人而家真係唔會好老嘅，60幾歲好正常。阿樂都70幾歲啦，係嘛？咁早兩日見到齊真係 keep 秦，得好噶嘛，尤其是做幕前嗰啲啊。但係早兩日見到齊秦啊，個樣真係成個阿伯。我哋啲老友勁啊，諗起似邊個啊？話似冇香港人啊，我講緊。我講埋啲老友勁先啦，佢哋諗起啊話齊秦似黃俊棠啊。係啊，我就係想講黃俊棠啊，我唔記得咗佢個名啊嘛。喂，啲老友同你一樣啊，一睇到張相即刻諗起啊，好勁啊！真係似啊嘛。係講翻正經嘢先啊，68歲啊嘛。咁啊電視台同藝員係合約制噶嘛，咁啊點合約制啊？
真係唔要你嘅話，都唔會炒你噶嘛，唔續約咪得咯，係嘛？係啊，你長期冇公開冇收入，但係份約仲喺度。係啦，呢個第一個 point，第二個 point 係乜嘢啊？可以減你數噶嘛？減你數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減你出鏡率啦，出鏡機會減晒佢。以前一個月俾你4次出鏡，而家冇出咁多啦，一次好啦。有啲一年一個數，一年出一次鏡好啦。你估個個可以拍愛回家晚晚有得出鏡咩？喂，唔係啊，而家愛回家唔係以前嗰啲咩真情啊、皆大歡喜咁樣噶啦。就算劉丹最出名個劉丹啊，喂咁貴喎，我唔可以晚晚俾你出噶喎，一個禮拜俾你出2晚好啦，都係咁噶咋，都係 cut 緊噶，唔係個個都咁多 show 噶。魯振順呻完之後，曾志偉出嚟講啦，佢話呢啲都唔係咩特別新聞喂，咪啫。住啊，喂，我未講完喎。好啦，你繼續講啊。呢個係第二個立場嚟嘅，我講埋第一個立場先。有魯振順立場，佢話乜嘢啊？佢個論點就同你一樣啊嘛。喂，成套劇啊，唔係嗰個後生仔做晒噶嘛，老鬼都有得做噶嘛，甘草都有得做噶嘛。你炒晒甘草，淨係睇後生仔好鬼睇咩？好 OK 噶啲人，全部石頭包出嚟噶，咁講啊嘛。咁啊係，的而且確少咗好多老人家角色喎。點解啊？炒晒啊，唔係炒晒，全部唔續約啦嘛。劉江去邊啊？出咗去啦。拍電影好過啦，劉江話。所以隔離台 ViuTV 咪有套劇叫《老是常出現》咯，戲中嗰啲咩老角色啊，好多都係 TVB 啲甘草嚟噶。又石秋又米雪又劉江嗰啲，咪全部 TVB 過去嘅？啊，唔係過去啊，全部依家 freelance 啊。魯振順都話啦，佢唔 care 係咪續約噶，佢話而家你估得一個電視台啊，有幾個噶？即係咧有開 TV，但係開 TV 好似好少嘢拍喎。屌，如果你係唔 care 嘅話，你自己唔出聲啦，出嚟講乜嘢啫？你而家出嚟咁樣講，人哋覺得你好酸啊，葡萄好酸啊。可能佢為其他人發聲啫，其實如果佢要揾食都唔係唔得嘅。好似頭先你啱啱出場咁樣扮羅文去唱歌，好多地方揾佢登台都 OK 噶。再唔係咪好似李國麟咁樣啦，返大陸揾食，狗屎糖都要食啊！嗱，你係講得好啦，即刻講咗網民嘅立場出嚟啦。網民咪話咯，兩個 point 嘅聽，第一個 point 就係話咩啊？你睇李國麟啊、劉玉翠啊、郭少雲嗰啲，全部返晒大陸啦，開個乜抖音啊，開個乜小紅書啦。你自己紅都係㗎，你冇劇拍啊嘛，咪做其他嘢咯，咪增值下自己咯。你咪玩啲新媒體啊，係咁噶，冇辦法噶。而家你自己唔增值自己都唔緊要，你起碼識唱歌啊嘛，你咪出去周圍唱咯。你唱歌賺到錢噶嘛。所以咪就係話咯，魯振順應該仲有啲本錢可以去揾食嘅，可能佢為其他人發聲。有啲人真係一世做演員嘅，唔識得出去噶嘛。講得好啦，呢個就係第二個網民要鬧嘅地方。你而家係發聲嘅話，早幾年都發聲啦，早幾年唔出聲，因為燒唔到你嗰套啊嘛，咪唔出聲咯。好啦，而家仆街啦，而家電視台蝕錢啊，燒到你嗰沓啦，你又出嚟講啊？太遲啦！呢嚿同事轉咗行啊，洗下冷氣啊，揸的士咁樣啊，你有冇出個聲啊？嗰尋日又冇講乜嘢啫，廢佬！嗱，呢啲真係廢佬啦，呢啲淨係喺度嘈嗰啲。你又咁講啊？好多人到今時今日仲係諗起佢扮羅文同埋東方不敗嘅啫，好似新嘅經典角色又好似廿幾年前啊，啲網民話咯，廿幾年前仲攞出嚟講，咪就係咯，新嘅經典角色有好似唔係好聽到喎。咁頭先我講啲係代表網民立場啫，就唔係代表我立場嘅。我立場嘅話就係咁噶啦，成個社會唔係淨係你呢行係咁啊嘛，好多就算係白領嘅話，退休都係退休噶啦，冇辦法噶，真係咪肥佬話齋做啲公務員啊嘛，大佬啊！所以咪就係曾志偉嗰句咯，話冇一個演員可以做到老啊！嗱，肥佬而家講呢個呢，就係除咗第一個立場魯振順立場，第三個立場網民立場嘅最後一個立場啦，就係曾志偉立場，公司立場。公司立場係乜嘢啊？喂，我自己蝕緊錢啊，大佬啊！有邊個可以包生仔啊，包養老噶？劉家輝、左家鋒啊，都係靠范奕文啊，同埋成班老友啊照顧佢啦，拎飲拎食呢個啦，係嘛？秦王啊，一做咗老人院啦，林偉咪得閒買嘢食啊，接濟下佢。又或者咁講啊，香港政府對老人家都好多福利嘅，可以去攞噶。又或者唔好咁講啊，有冇其他講法啊？喂，佢哋2蚊搭車之餘，仲可以攞生果金喎。如果咧屋企有咩困難嘅話，其實都好多支援噶嘛。啊，好嘢喎，肥佬，仲聽 research 嘛？喂，我阿媽都受惠緊啊嘛，仲有醫療券添啊。咪但係咁啦，嗰啲加埋嘅話都唔夠一皮嘢啦，係嘛？香港點生活啊？有冇尊嚴啊？梗係唔夠一皮啦，都係嗰句啦。你估個個都係做公務員咩？後生嘅時候有糧出，到老啦退休嘅時候仲有長俸啊！咪係咯，所以做演員嘅話好冇保障，呢個係真嘅。但係唔係淨係做演員係咁啊嘛，行行都係咁噶啦。喂，曾志偉講嗰啲真係唔好聽噶，但係佢事實嚟噶喎。如果魯振順你真係唔中意總經理講嘅說話嘅話，冇所謂。你學啲舊同事，個個去啲唔同嘅地方揾食。喂，就算我唔睇小紅書睇抖音啫，但係人哋真係揾到食嘅話，你咪學啲舊同事翻去唱下歌又好，拍下戲又好，帶下貨又好咯。咁你都可以增加你自己收入啊嘛。除咗佢前輩李國麟行咗條路俾佢睇，佢嘅後輩陳思齊啊，都係翻大陸買雞腳啦。有乜所謂啊？上面大把機會，過幾年就唔知啦。張小慧都係啦 ，B 草啊 ，B 草都係啦。你遠水吸唔到近火啊嘛，咁咪靠近水先咯，靠啲近火先啦。係啊，你唔好一味喺度鬧 TVB，跟住又想公司同你續約，然之後又想受重視喎。呢個世界邊有咁完美㗎？而家公司都唔掂啊嘛！你知唔知 TVB 好多劇都冇得開啦？我聽翻大台啲演員同我講啊，佢話喺台裏邊啊，基本上一套愛回家已經頂晒咁滯啦。而
以前我哋行台嘅時候有幾個廠噶嘛，而家好似話停晒啦。你話魯振順做幕前嘅都可以呻兩句啊，幕後嗰啲做佈景、做道具啊、寫嘢嗰啲咁點算啊？係啊，我聽翻嚟咧，全部逼佢放大假，咁冇計啊，電視台蝕錢啊嘛。喂，我哋今日好似企晒喺 TVB 嗰度諗喎。唔係企 TVB 度諗啊，一企喺香港嗰度諗啊，香港一係咁嘅情況啊。你星期五嗰日有冇出街啊？成條街冇人㗎，大鑊嚇死你啊！喂，唔係喎，我去尖沙咀咧我經過火車站嘅時候，哇，靜到咧，公主道啊，唔好話塞車啊，車都唔見多㗎。喂，唔係喎，我喺尖沙咀近碼頭嗰度，好多人真係搭天星小輪喎。唉，你就啱啦，淨得尖沙咀多人，紅茶多人啊，哇，紅茶真係幾個多人排隊啊。我寧願係咁樣啦。甩凡話齋喎，好多講普通話是但但啊，又唔係叫你講埋一份，你唔使講嘛，你可以講翻廣東話㗎嘛，你唔好理人哋啦。如果香港啊，淨係得廣東話嘅人去食嘅話，冇人食㗎啦，執笠㗎啦。我哋自己人都揾唔到錢啊嘛，咪上去平消費咯。深圳嗰度啊，可以食平啲、使平啲、玩平啲，一唔係啊嘛。因為香港啲嘢貴啊嘛，靠邊個嚟啊？喺大陸啊，冇所謂，入嚟嗱嗱聲使錢啊，紅茶又好啊，你食個餐都50-60蚊，冇所謂啊，嗱嗱聲食啊，食完俾錢啊。喂，最緊要你嚟啊，如果唔係香港就接唔埋啦，執笠啦。點解今日契咩咁勞氣咁多嘢講啦？其實因為我哋自己傳媒呢一行都好寒冬啊，早排自己行內都有裁緊員啊，有啲大公司咧裁過百人啊。真係聽到心寒㗎，你而家裁完之後點啊？你咪可以揾到份工啊嘛，你冇嘢做㗎嘛，手停口停咁點啊？仲有喎，裁員嘅方式咪好似 TVB 一樣咯，將啲資深嘅人工較為高嘅首先裁咗佢先啊。呢單嘢堅㗎，好多姊妹都冇嘢做啊。嗰啲行家10幾個俾人裁出嚟啊！我知最慘就係佢哋專注做報紙啊，而家出嚟點適應呢個新世代又係好慘嘅。咁啲人哋話啦，點解可以炒娛記啊？咁娛樂圈執笠啦！你講得啱啊，真係執咗一半咁滯啦。電影而家全香港開緊工都冇2套，電視劇淨係講大台啊，都唔夠2套開緊。所以好多行家網上揾你話小紅書嗰度有咩寫乜嘢嘅咋，頂住先嘅咋。咪住，未講完，出唱片咧，邊個錄唱片啊？連阿超風啊，C AllStar超風都話離開環啊，試當真又離開天下一啊！係喎，試當真喺4月1號嘅時候宣布話半年之後咧唔再更新啦。梗係啦，做娛樂圈就揾唔到錢，你做 online 咧，做網嗰啲咧，你唔好以為喎，日日出片好乸攰噶喎。小編都知嘅，做 online 真係好難搞啊，所以佢而家都揾工做啦。如果你個市道好嘅話，你梗係可以揀嚟做啦，呢樣唔做嗰樣唔做都仲得啊，一唔係啊嘛。喂，梗係唔係啦？你有冇見到星期五啊？香港雖然係清明節冇股市咋，但係美股啊跌到七彩啊。咁啊，大陸都係清明節，就咪淨係香港係清明節。係，我意思係話外圍咧，因為侵啊喺度打關稅戰啊，哇跌得幾緊要啊 ！Tesla 跌咗超過10%啊！真係好鬼衰啊，死人侵！唔淨止佢成個班底話啲侵粉都有問題㗎。總之而家嚟緊世界大亂啊！喂，港股恒生指數 ADR 啊，即係美國上市嗰啲咩港股咧，已經預示咗香港嚟緊星期一啊跌超過1000點啊！唉，死火咯，真係聽到驚啊！係啊，你以為香港股市今年好似好暢旺咁樣，但係雪崩嘅時候冇一塊雪花係無辜嘅，而家全部一齊跌，嚟緊好大鑊。一個疫情之後啊，全世界都似唔掂咁樣啊！所以咧，有嘢食嘅話，嗱嗱聲嗒住先；有屎屙嘅話，嗱嗱聲屙咗先。好學衰仔咁樣，要去廁所屙係咪？係啊，冇錯。唔係啊，真係㗎，魯振順嗰啲咧，你嬲係啱嘅。但係你明白翻個時勢啊嘛，今時今日真係唔係咁樣啦嘛。你哋啲藝人都翻大陸消費啦，唔通香港都食屎啊鬧你哋啊？真係衰啊！香港藝人有錢都翻大陸消費咁樣啊？冇㗎啦，成個大形勢真係唔同咗啊！你怪人嘅時候，你自己唔好做埋啲咁嘅嘢咪得咯。魯振順已經好彩啦，因為夠老啊，可以退休啦嘛。喂，你睇下小編嗰啲30歲左右咋，嚟緊個世界真係有排捱啊！喂，肥佬唔係話老就可以退休㗎，老都可以唔夠錢使㗎。香港而家使費好大啊，全世界使費都好大㗎。咁老人家點啊？揾唔到收入咁點啊？唔係老啊大撚晒㗎，年紀大都好多嘢擔心㗎。你自己一把年紀你都知啦。我意思係話佢經歷過世界嘅美好，佢自己本身都有揾食嘅本錢啊，係佢咋，唔係所有人啊。咁啊係啊，真係啊，真係㗎，佢哋真係經歷過㗎。80-90年代香港經濟起飛嘅時候，佢哋舐晒㗎。咪就係咯，所以發聲嘅我更加都係為年青人發聲多啲啦。發聲嘅話，為我發聲啦，大家嚇，我最慘。OK，好啦，講唔多算啦。我為阿衰仔發聲，你唔好打佢啦。我為你發聲啦，我淨係打你 OK。唉，咁啦，講唔多算啦嘛。好啦，嘢啦，大家記得訂閱、留言、讚好，有時間有數據幫手睇下舊片，冇時間嘅話算數啦，唔好打我。你走咗之後，我就再抹埋喺地下㗎，抹埋喺梳化㗎，你真係有你坐咩，大佬？你自己萬傑嚟都唔買支嚟，我未鬧你啦。喂，得啦，我下次買張滴露俾你。留翻你自己加檸檬飲啦嚇。OK，拜拜。黐線，好啦，拜拜。